哇！今日正啊！今日暫時咧就買咗張戲飛，咁睇夜王啦，導演版啦。咁但係咧佢同我講就話包場咁滯。我初頭以為俾人包咗場就睇唔到啦，原來唔係，原來係我買嗰陣時仲未有人買飛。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咧？即係代表有機會咧轉個頭成個場多一個。咁呢個題我話唔講啦，講翻正題啦。其實想拍好耐啊，想拍呢個就係唔同代數嘅人有唔同相處嗰個問題。即係你要明白，即係我好想分享嗰樣嘢就係講緊係點樣去喺呢個世界度生存到。其實好大程度上咁多人諗乜啊嘛，但係而家都好難，因為咧人嘅年齡問題。因為而家係你可以劃分每個 age 啦，即係80年代為之一個年代啦，咁你90年代為之一個年代啦。咁你計每一代數嘅意識形態，同埋佢哋喺後生嘅時候咧個成長經歷都可以好唔同，因為個科技太快，即係等於我哋年紀大嗰啲，可能佢中學嘅時候係冇 Microsoft Office 嘅。係嘛？即係講緊唔係好耐嘅，要可能你而家係50-60歲嘅人，可能你小學畢業或者中學畢業，係嘛？佢係冇電腦嘅喎，係嘛？咁好啦，去到80後開始有電腦啦，係嘛？90後開始再先進啲啦，咁去到00後開始有呢個iPhone，去到而家啱啱出世嗰啲就開始 AI 時代，10後啦。咁其實係唔同 generation，咁價值觀都可以好唔同嘅，即係可能我哋古代啲可能60-70歲或者80歲啲老人家，係嘛？佢嘅價值觀都仲係即係好保守啊！保守意思即係話女仔會蝕底俾人啊、貞操啊，咁開始就會教啲男仔喂唔好啊，唔好亂咁掂啲女仔啊，唔好成日咁。咁你教啲男仔唔好掂啲女仔，係嘛？咁佢又大個咗唔掂咯。咁原來啲女仔仲瘋狂，因為其實可能女仔都有需要咁啊，係咪？咁可能就係佢，因為啲女仔唔會教，你唔會教佢唔好掂啲男仔㗎嘛。咁變咗點咧？啲男仔啲女仔就狂掂啲男仔啦。咁啊，即係你價值觀好唔同啊！即係可能你係40幾50歲嗰啲人，或者30幾40歲嗰啲人，都會覺得啊，唔好亂咁掂人，係嘛？即係非禮勿視咁啊！呢仲係有啲咁嘅思想啦。可能去到後生冇咯，後生嗰啲可能覺得，喂調翻轉，可能唔掂啊，點知好唔好啦？即係亦都冇得溝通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好多嘢好唔同，即係咁你價值觀好唔同，咁同一件事，可能你覺得啱，佢覺得錯，或者佢覺得錯，你覺得啱，係嘛？咁呢個好難搞喎！即係你如果你相同嘅，可能你覺得啱嘅嘢。對面嗰個我覺得錯嘅，咁好大鑊喎！即係你即係嗌交眼開到前，咁可能同一樣嘢係你覺得啱，人佢覺得錯，可能道德上邊佢都直情係唔應該咁添啊，係嘛？即係就講 sex 呢個問題啦，係嘛？已經係好大嘅爭議啦，即係講緊佢個女嘅都唔介意嘅，係嘛？但個女嘅可能又好介意喎，又可以即係但有可能同一個 generation。可能佢接受咗一個咁嘅觀念，你見佢嗌非禮嘅係咪先？咁你好難捉摸喎，即係冇啊，因為而家啲價值觀碎片化太嚴重啦，即係你冇一個主流價值觀去 support 呢件事，即係你可以係唔主流，但問題而家冇主流啊嘛，即係因為碎片啊，即係互相尊重嘅時候，你係好難去，因為你唔會刻意去梳理下你自己嗰個價值觀係乜，然之後好主動咁 present 俾人知。你嘅價值觀係得啦，因為你都驚俾人針到，但係你唔 present 衍生落嚟，就人哋可能用翻佢價值觀對你嘅時候，你又唔摸 like 啊嘛。咁呢個就係一個而家嘅時代好大鑊嘅嘢啦。即係當你要表達自己嘅思想嘅時候，佢唔可以俾你啲思想可能甚至對攻擊你啦。但係調翻轉角度，可以教導你啦。但係其實呢件事冇啱錯啊嘛，即係其實件事你 A 你有你 A 佢有佢 B， 係咪本身相安無事？但係你當要去說服嘅時候，但係真係說服又有啲要咁，有啲嘢你覺得啱嘅嘢，可能你說服佢嗰下，你先至有個 negotiation 㗎嘛，你先有個debate 㗎嘛，因為 debate 先至揾到啱同錯嘛。咁但係好在而家多元互相尊重就容易啲 debate 啦。
即係唔會一言堂。總之我話係咁就咁。咁但係唔好處嘅就係、可能 debate 都係傷腦筋嘅嘢，可能冇咗主流嘅時候，咁就會衍生件事就係話，佢都揾唔到邊啲嘢為止係而家佢想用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就唔介意咩啱啲咩錯，總之就係跟大隊嘅啫嘛，即係羊群心理。咁一連個羊群都散撚咗，咁點解咧咁樣？咁好多人係好撚彷徨嘅，即係你好多人係羊群心理嘅，咁你個羊群而家就互相尊重，你散嗱呢度嗰隻幾隻羊，嗰幾隻羊，咁佢跟邊個咧？咁可能佢就一隻跟大隊一樣，都冇大隊，咁點跟啊咁啊？咁呢個都係個問題啦咁啊。咁而呢個拆解嘅意思就係你要自己做條隊啊嘛。咁你自己條隊都唔係個個自己做一條隊啊嘛，係嘛？咁係有啲難嘅，係嘛？咁但係冇辦法㗎，即係你要梳理好，譬如話講神學哲學啊，我要梳理好我係邊條梯隊嘅，我大約邊個陣營嘅，咁你要自己喺眾之期有條隊，咁咪要揾人跟你咯嚇。咁你咁樣就咧，咁你就建立翻一個碎片嘅群體，都叫有個群體啦。但係都係難嘅，都係困難嘅呢個，但係都係要做。咁可能你將自己嘅主流嘅價值觀或者主流嘅諗法，或者自己嘅主流啊，唔係社會嘅主流，咁啊社會冇主流。咁我話你梳理有啲乜嘢係可以改，有啲咩唔改得嘅，即係你係要即係你覺得係真理，有啲咩係不能動搖嘅，有啲咩可以喐嘅，咁你要好了解自己係一個時代嘅，咁你就要 present 話呢啲我就唔喐嘅，嗱呢啲我可以就將就下，可能有啲嘢你將就到嘅嘢，對方都唔到啊嘛，咁你咪就到咯，咁但係有啲嘢。調翻轉可能對方將就到你喐唔到嘅，咁咪叫人就你咯，唯有係咁啊，咁你就求同存異啦，真係要求同存異啊，咁啊求同存異，但係嗰啲異係可以喐，或者嗰啲異係唔喐得嘅，但係你求同先咯嚇，咁個異就如果啲異影響到之後再行落去，或之後再係一個群體咁生活落去，咁呢個就好講將來嘅事，咁總之要好清晰自己嗰個價值觀，咁呢個就係我俾大家分享啦。